廿幾三十歲都覺得啊，自己點會結婚啊？冇呢個概念喺度嘅，係遇到阿老婆咁啊。之前嗰九年感情同阿子生啦，又覺得哦、啊，分咗手之後有啲可惜。咁去到阿老婆嗰陣時，就會諗一樣嘢啦，係唔係遇到一個好嘅啱嘅，咪諗下將來組織個家庭咯。老婆結咗婚之後、啊、大家好像有個小朋友在一個家庭度，成件事很完整，見證住佢十二懷胎啦，生個過程啦，出咗世之後那種無微不至啦，對個小朋友，尤其是頭幾個月瞓又冇得瞓，食又冇得食，唔夠瞓佢都會起身點樣泵奶俾佢啊！男人係即係 no body， 做唔到嘅喂，唔得嘅，我覺得男人，所以女人係好勁喂夜奶嗰段時間，就多數都成日話啊啲老公唔會起身噶嘛，咁我就盡可能做到啊！你話夜奶我都起身陪住你，佢食完之後咧就即係我暗下仔瞓覺，匿埋喺房度最黑嘅環境，唱歌好哼歌好，冇求令佢瞓著，咁啊老婆咪有時間去做佢自己嘅嘢啦，喂休息啊，或者泵奶啊，好惨啊，冇理由。喂，夜奶凌晨起身，你都自己喺度大觉瞓，两个都有责任噶嘛。其实应该系要 support 住佢嘅，点都要支持住。就算你坐喺侧边，都系一个支持咯。生咗 B B 之后，个荷尔蒙会改变咗，咁我一路望住佢，睇下佢有咩改变。诶、哎，冇乜改变。但系有一日突然间我见到佢走咗入间房度，自己喺度喊紧。咁嗰一刻我就知道，咦，有少少问题。我就即刻同佢讲，喂，有啲咩同我讲啊？我话冇所谓噶，你同我分享得噶啦，我起码坐喺度听下你讲嘢啊。若果你连阿老婆嘅过去你都唔爱佢嘅，咁你有咩资格去爱呢个女人？其实阿女就系跟阿爹哋住嘅，佢有阵时会过嚟我哋度瞓嘅，可能一个礼拜有两三日咁样。其实我同佢有相处过，阿女又唔会抗拒我，佢都当我朋友咁样。因为我同佢嘅相处就系用一个唔系爹哋方式嚟，佢唔需要我做爹哋啊咁讲。佢有个爹哋好锡佢，佢啲 friend 叫我做老豆嘅，即系佢面前，因为我系中国人，佢嘅爹哋系外国人，就系爹哋，澳洲同香港。我问他知不知道刘德华是谁，他不知道，即完全不知道。开头我都害怕的，即会不会因为我而影响到他呢？好在没有，也都好在记者朋友又不会去挖这件事究竟是怎样。我们一个家庭，我很想给他一样东西是他有份的，不如将个英文名给他改吧，叫他讲几句给我们听。你见他对着个 BB 啊，他抱啊，或者大过了啊，阿仔懂得叫他做家姐啊，一起去旅行，每一次生日好聚会好，每一个过程啊，家姐都喺度。